大家好，我是金控田远线，今天讲建筑研究第 18.2 吴州可翻旧址的排水系统简介。我们上一期是讲这个装饰，今期就讲排水方式和一些猜想和古建。看到楼顶那里，楼顶那里呢，屋檐那里它是弯斜落来的，是这样弯弯的斜落来，那里这样斜落来，这样呢就将雨水呢就引入到那条水槽，咁咧就防止雨水流翻出外面。咁就通过呢一条水槽，咁样咧由呢一个排水孔就流到呢度位置，咁嗰度就系嗰度啦，就通过嗰度咁样排落地下。啱先嘅系主流、副流都一样嘅，副流嘅同样嘅都系有呢条水槽，就通过呢一个窿，呢几只窿，咁就排落到地面。就我哋见到嗰度分接口嗰度。分接入口嗰度咧，佢系有啲系有分接口，有啲系唔有嘅。比如讲嗰度，咧佢就系从上至下唔有分接口，嗰度就喺嗰度三楼嗰度有，嗰边就楼顶又有，中间又有。咁咧有分接口嗰啲地方咧，就对呢、這个内部嘅收间功能教练咧系有呢一个指导性嘅作用，即系相当于你有接口嗰度地方咧，佢就需要排水，需要排水咧。又有可能佢系需要用水嘅，我哋就睇其中一间啦。我哋就睇二楼嗰间，就系咁样样嘅。我哋见到咧，女仔咧系有一只储水点，咁个种咧都系佢当年嘅呢一种储水嘅呢一度储水嘅地方，就通过呢种落条放射线嘅呢个导水线啦，再加埋呢一个细啲嘅窿，通过呢个排水窿咧就将水排通过呢一个分接口就排到地排到呢、這个。地下，咁我哋再睇到呢一栋嘅另一度洗手间，啱先嘅系西边洗手间嗰度咧，系东北嘅洗手间，都系呢样嘅样式。咁我哋咧就注意到咧，佢系没有呢个排污管嘅，仅仅排水，通过呢一种细小嘅窿去做排水。咁我哋咧就猜想，可能当年佢呢一个洗手间嘅如厕方式咧，佢就一只马桶佢唔系固定嘅，佢系移动式嘅。通过移动式马桶，咁咧就屙完之后咧，就由呢个佣人去做清理倒啊佢。咁呢一个就系我对当年如厕方式嘅猜想。讲喺 F 栋嘅排水管有少少奇怪，就系佢抹喺外面，我哋见到IBCDE 佢排水管都喺外面嘅，但系佢抹喺佢缩喺呢度，佢系喺呢个外廊嘅内侧咧喺度呢位置喺内侧，所以咧外面咧就睇唔见。再讲一啲其他嘅排水方式啦，就嗰度外廊嗰度咧，二楼有四个窿，三楼有三个窿。咁呢个开呢个窿咧，就防止呢个雨水喺外廊嘅话积住，咁通过呢个窿咧排出去。同时要注意到嗰度门槛嗰度加高嘅，嗰度加高起码有成4-5公分，咁咧都系防止呢个雨水积住喺外廊，防止倒灌入呢一个你得嘅房间，就通过呢个窿去做排出。下面讲下呢个改建呢度有啲意思。讲改建之前，我哋先讲呢一条排水管。排水管佢系相对于呢一个柱系嘛？你假如你当呢条系柱环咧，佢系相对嗰条柱居中嘅，所以咧佢系对称嘅。但系我哋发现咧，嗰边咧佢冇对称，嗰度咧佢多一条，嗰度咧对称性咧佢系打破啦。实际上咧，嗰条咧系修缮之后咧后面。改建嘅，我哋睇到嗰种历史旧照，同埋呢个系2021年之前嘅修缮前嘅，嗰度都未有个条嘅。咁样佢为咩要加个条咧？实际上咧，佢系想解决嗰度三楼嘅排水问题。但实际上佢可以完全嘅按照以前嘅做法，以前嘅就系嗰种加直嗰种嘅喺中间嗰种分接口就可以做排水噶啦，但系佢唔系咁样做，佢临时加条话咧，你就打破开嗰种美观性，所以咧我对嗰种咧就嗰种方法咧我就唔系认可，我见咧你咁样做咧系唔啱嘅。临时讲一讲另外讲一讲嗰度 B 栋东北角嘅呢个嗰件，咁咧嗰两条管系英国佬原装嘅，咁嗰条咧，我认为咧系后面改建嘅。咁样咧，佢修缮嘅时咧就冇去除到，我认为咧就多余咯。应该将嗰条咧去除埋嘅。我哋睇一睇嗰条咧，首先啊，佢原装嗰度咧，佢嗰只扣环啊，
一二三四，扣环呢个间距系好统一嘅。咁嗰边嘅扣环咧，系嘛，就有少少冇统一啦。呢一个系第一点。第二个我哋睇到佢呢一个扣环，呢个扣环佢圆中呢度扣环嗰度咧系有一个垫嘅咧，估计就扣环嘅垫。咁样咧嗰边咧佢有扣环，但系咧佢咪有个垫咧，有扣环咪有个垫，再加上系攞嗰种钉。種釘做固定的，所以咧嗰種固定方式咧，同嗰邊圓裝嗰邊咧係唔同嘅。另外咧，再加上呢一個裝飾嘅削弱，我哋見到嗰種喺嗰度角嗰只位置有嗰種用磚砌成嘅呢一種角磚嘅呢種裝飾手法，地高佢就明顯要突出呢一個喺轉角嘅磚嘅呢一種呢一種存在。咁嗰嚿係裝飾物，咁但係咧，你呢一條管咧，你係拍住貼住呢一嚿裝飾物去做嘅，咁就等於咩咧？等於嗰嚿俾人哋睇嘅裝飾，但係咧你又阻住啦，等於咧衝突，等於嗰條管咧佢削弱咗呢一嚿角磚裝飾嘅存在，所以咧咁樣咧就矛盾啦。所以咧我就認為咧嗰條咧係後面加建嘅。實際上佢加建嗰條管咧，佢係為開呢、這個解決當時嘅嗰只排污問題，就因為後世咧嗰只即係嗰只衞嗰度地方，嗰只衞生間嗰度地方咧，佢係加高啊嘅，佢喺嗰度加高咧就造成一隻沉池咧，就改建成現代嘅廁所，所以咧當時咧佢係通過嗰條管嚟做排污。咁而家咧呢個洗手間咧，佢已經係復原成當年嘅咪有沉池嘅一種狀態啦，即係而家我哋見到嗰種形態就係當年翻個樓嘅形態。咁咧。既然是这样的，它的排水是通过这个小小的洞，是通过这里去排，在这里排，四楼的在这里排，三楼在这里排，二楼的在这里排，等于它的排水功能在那边已经得到了实现，那个条等于是多余的，所以我认为那个条拆开它是最对的，不然就影响美观，让我有没想。那今期的内容就讲完了，多谢大家收看，拜拜。